第二課，咁第二課咧就係玩指數啦 index 啦，咁留意翻啦，任何數嘅零次方必定係一啦，你要記住啦。咁負指數就擠分母，咁記得啦。咁調翻轉，如果佢係喺分母有負指數咧，咁就擠上分子就可以冇咗個負噶啦。OK，咁好多時咧有埋個負2，出邊有負 n，咁點咧？兩個負喎，咁你就記住啦。如果呢度啦，唔好 n 啦，做3啦，咁就要睇啦。呢個負就睇單數。如果呢個負數佢 power 係單數嘅話咧，咁佢最尾都係負數，咁就唔使煩啦。咁呢個負咧就係擠分母，咁你記得係咁樣嘅，唔好撈亂。如果呢個 power 佢係雙數咧，就係變咗 positive，咁你就留意翻。咁依然啦，呢個就可以令到佢消失，就係分子變分母啦。咁好多時咧，學生就會你哋就會撈亂咗。咁呢度乘嘅話指數加啦，除就指數減啦，記一記佢啦。下例俾你先，乘嘅話就加啦，除嘅話指數減，記得佢哋特性咧就係個 base 要執到一樣，個 base 要執到一樣。OK，好，跟住乘嘅話就係佢有括弧，拆括弧嘅話咧，佢哋嘅 power 咧就可以相乘。最尾咧呢度都係乘噶啦，係咪？呢度本身係1啦。1乘 n 就 n 咯，呢度都係1啦，乘 n 就係 n 啦，咁呢度1啦，1啦都係乘 n，括弧入邊嘅全部都乘佢嘅 power。跟住睇一睇嚟睇啦，呢度啦，負指數擠分母係嘛，跟住就冇咗一個負啦，變咗正2啦。然後任何數嘅零次方就係1啦，咁所以答案就係36/1啦。跟住到呢度啦，嗱你見到有括弧啦，就插咗括弧先。咁呢度第一個括弧啦，括弧出邊有個 power 嘅，咁就全部數字英文字母全部都乘2，個 power 乘2，咁就出咗去啦。即係後邊呢度咧，其實出邊冇嘢㗎，唔使理啦。個括弧可以唔使寫都得嘅，唔會影響任何嘢嘅。咁其實呢啲括弧可以唔使寫啦。咁跟住就唔好亂啦，唔係拆括弧指數相乘啊，係乘緊，全部都玩緊乘。所以咧，數字同數字 power 相加，呢度好多時甩漏㗎，咁就變咗2嘅3次方，咁就變咗8啦。OK，跟住到 B 啦，咁 B 嘅 power 相加，加埋咧就係2啦，加負3，咁就2加負3變咗負1啦。之後負數就擺分母啦，變咗個 power 就變咗正1，唔使寫啦。好，跟住呢度啦，嗱習慣性啊，記得啊，拆括弧呢度，因為佢單數，所以最後佢係負數啊，咁所以呢個可以掹我出嚟擺喺前邊先。然後咧3咧就擺落 x 嘅 power 度啦，咁 x 3次方啦。跟手仲有喎，呢度一個，呢度要拆，呢度都要俾佢，咁就負6啦下邊。OK，咁所以呢度可以咁樣寫。然後再睇翻因為呢個係負 power，所以走翻上邊。你唔好叫翻佢落嚟啊，呢個係正 power，所以搞掂就做完啦。今日有啲 negative number 走上邊變咗 +6，做完小心啲。即係如果俾我做呢條就唔好似書咁麻煩噶啦，係嘛？第一嗱，我做一次。首先佢係單數，所以我即刻知道呢個負1係會 finally 都係負數。跟住x 嘅3次方，下邊咧就乘咗 power 就負6，係咪啊？因為大家都要乘翻個 power 3次方。咁跟手咧就睇翻佢負指數喎，咁就上翻去，記得上翻去變咗正6，搞掂。就唔好你上去你就落嚟啦。好多學生都係唔知點解落翻嚟嘅。好，下邊咁科學技數法，科學技數法就記得啦，係任何數。0至0係唔可以擠前邊啦，係1至9可以擠前邊啦，小數點啦，然後就寫翻10嘅幾次方。咁好似呢啲數比較大嘅，咁就數啦，褪啦，小數點喺呢度嘛，褪3個、6個、9個、10個。咁呢個數實大嘅就係正10，個 power 係正10。如果係表達細數嘅咧，咁就-8，負數嘅個 power。咁呢度褪3啦、6啦、7、8，第一個 number 後邊，就0計嘅。OK，咁就搞掂㗎啦，做完嗰個 scientific notation 啦。咁 scientific notation 用計數機撳啦。如果佢唔俾用計數機撳，你就計嗰時咧就擺好佢數字同數字除啦。跟住呢度啦，指數相減。OK，6減負4，
減負4即係正10啦。然後再 double check 佢個小數點擺得唔好，褪多一下。嗱，留意呢度褪一下啦，好多學生都懶嘅，就咁寫翻一次啦。咁就6乘10嘅負1次方，係嘛？就係前邊呢句啦。咁後邊呢句咧就乘翻10嘅10次方，咁樣會穩陣啲啦。因為數細就係負指數啦。然後褪一個位嘛，咁就負1次方咯。好啦，然後呢兩個黐埋就變咗9。咁有陣時就寫到呢度啦，褪錯咗變咗11㗎。咁所以寧願你做多一步。跟住就二進制啦，二進制同十進制啦，咁就互變啦。咁十進制呢度睇一睇先。4605啦，咁小學都識㗎啦。以前就叫佢個18,000，而家就係10個零次，零次記得係0開始，咁叫 place value。個5咧就係10個零次啦，10個1次啦，10個2次，10個3次，就係屬於佢哋嘅 place value。OK，跟住 expand form 咧就係將佢哋乘埋4乘佢，再加6乘10嘅2次，再加0乘10嘅1次，5乘10嘅0次，加晒佢就係 expand form。咁記一記佢。咁二進制就轉一轉個 base 啦，就唔係10啦，做底係二做底啦，二做底啦。咁你見到啦，第一個 number 由右手面開始數啦，就係2嘅零次、2嘅1次、2嘅2次、2嘅3次。咁呢度2嘅零次咯，1、2、3咁去咯。咁寫翻 expand form 咧就係1乘2嘅3次加1乘2嘅2次加0乘2嘅1次加1乘2嘅0次，就係 expand form 呢度。好，跟住點樣將個十進制變二進制咧？頭先嘅就 expand form 啦。咁首先啊，睇翻啦，嗱呢個二進制變十進制就簡單啲啦。咁二進制寫翻 expand form，撳計數機出答案，咁佢就係十進制㗎啦。好，但係由二進制變十進制就頭先咁啦。如果十進制變二進制咧，咁點做咧？你就將佢做短除，或者用計數機。計數機就睇另一條片教你點樣撳啦。咁而家教你短除先嗱，同你溫翻短除58除2短除2啦。咁就佢係雙數啦，所以應該除得盡冇餘數嘅。咁就29乘2啦，就58啦。咁就寫翻餘數喺呢度啦。14乘2就係29，餘數1啦，餘數嚟都係74啦，餘數係0啦，3餘6啦，餘數係1。記得餘數係咁樣喺呢度擺嘅，就唔係上咗去，有啲同學係褪咗上去嘅。咁最尾點為之完啦？除到冇得除為止啦，咁你睇下2 1餘2，跟住剩翻1啦，係咪？就冇得再除啦。咁啊由呢度抄翻上去，1 1 1 0 1 0，記得寫個底，記得寫個底2。